嗱，今日咧見到佢嗰個傷口仔咧，就好似應該都 OK 嘅，係咯。冇啊，頭先嚟到啦，揾佢啦，原來佢喺嗰啲窿窿嗰啲樓梯嗰度等我咯。今日冇咁凍啦，小白，記住啦，唔好咁曳啦，唔好成日同其他動物打交啦，知唔知啊？你都要好識保護自己㗎。哎呀，唔係喎，再望下先。嗱，我再企高啲望下，都係咁樣咯，都係有個傷口仔喺度咯。哇！希望佢快啲好返啦。最緊要唔好俾其他細菌感染就得㗎咯。係咯。好啦，落去幫佢斟水。係啊，今日繼續都係食豆豆樂啦，方便佢食啊嘛。好，落去斟水。